嗱，嗰度呢個聖心對面順裕連峰，可以睇呢個 F 單位975尺2房2廁。入門呢度已經有個獨立式嘅廚房。咁今期呢啲單位全部包晒裝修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呢個廚房空間係非常之大。對出望翻出邊，呢邊就望翻筷子基台山嗰邊。2房2廁，先望一望個客廁嘅裝修。咁呢一邊呢，就做咗一個7尺嘅大鞋櫃，足可以放到48對鞋。咁我哋可以望翻呢個975尺呢個單位，2房2廁，個廳係非常之闊落。今期好多單位都包裝修，你計嘅尺價一啲都唔貴。咁望一望呢個景觀，對出就係望山。客廳呢邊咧做多個17尺寸嘅 mini bar 加呢個電視櫃。咁儲物空間係絕對夠，咁房間就收晒喺呢邊啦。哇！呢間房 OK 喎，呢間房小朋友房以藍色為背景，再配黃色嘅書台，甚至呢度有張6尺嘅雙人書台，咁啊小朋友溫功課肯定冇問題啦。上下格床幫你做好晒，咁呢邊啲都係大衣櫃啦。咁喺呢一區嘅話，都係家長愛嘅區份啦。美孚象高士德附近，咁望一望呢間套房，我哋留意到嘅廁所咧。係有個窗口嘅，咁呢邊就望街咧，就唔係望天井，俾到你基本嘅空間，3面落床。咁成間屋咧都係以一個日式嘅裝修為主調，975尺2房2廁望山景 F 單位。有興趣呢個單位 mark 低佢喺後台留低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所有平台。我係 Oscar，再見。